大家好，喺現代社會呢個節奏快到停唔落嚟嘅城市，好多人就每日為咗揾錢、買樓、升職、買名牌，忙到連唞氣嘅時間都冇。但大家有冇諗過，點解我哋好似成日都覺得自己擁有嘅嘢唔夠？點解我哋仲係望緊其他人嘅生活，覺得自己好似比人哋差咗一截？大家想象一下，地鐵裏邊人頭湧湧，返緊工啲人面帶疲倦，名牌店門口大排長龍，社交媒體個個曬新車、曬旅行嘅靚相。喺呢個環境入面，我哋就好容易迷失，覺得人生就好似一場無止境嘅追逐戰。其實幾千年前，中國哲學家老子已經俾咗我哋一個答案。喺《道德經》入面，佢話禍莫大於不知足，咎莫大於欲得。意思係最大嘅災禍來自永遠覺得唔夠，最大嘅錯誤係無止境咁追求更多。今日我想同大家一齊探討一下老子嘅知足哲學，睇下點樣將呢套古老嘅智慧應用喺我哋現代人嘅生活，幫大家喺追夢同內心平靜之間揾到平衡。無論你係日日為咗生活而奔波嘅打工仔，定係面對升學壓力嘅學生，甚至係事業有成嘅成功人士，老子嘅思想可能會俾你一個全新嘅角度去重新審視人生同埋價值。大家有冇試過以下嘅情景？朋友又喺社交媒體曬咗層新買嘅靚樓，你突然就覺得自己仲租緊樓，好似好失敗。又或者同事升職加薪，你就開始質疑自己嘅能力。而喺 Instagram 上面見到朋友去咗歐洲旅行，你嘅本地假期即刻就變得好無聊。如果呢啲情景你都經歷過，你可能已經係比較文化嘅受害者。喺現代社會，成功好似係一種相對嘅概念，你有幾成功取決於你比幾多人好，有冇跑贏佢哋。我哋好多時被社會氛圍同埋廣告文化洗腦，誤以為買多啲、擁有多啲就會開心啲。名牌廣告話俾你知，新款手袋會令你更有自信。地產廣告話你知，買咗樓先至係人生贏家。久而久之，我哋嘅人生目標就變成咗追逐一堆外在嘅標籤，而唔係問自己：我真係需要呢啲嘢，定係我只係俾社會嘅標準牽住個鼻走？老子嘅知足哲學正正就係提醒我哋要停低諗諗，重新審視夠同埋唔夠嘅定義。佢話知足不欲，知止不殆。意思係懂得滿足你就唔會因為貪心而受辱；懂得適可而止你就唔會因為過分追求而陷入危險。簡單啲講，知足常樂，適可而止，先係長久幸福嘅關鍵。大家試想象下一個情景，一家人圍住一張台食飯，食一餐簡單嘅晚飯，冇豪華嘅菜式，冇昂貴嘅餐具，但充滿笑聲同埋溫暖。喺呢一刻，你會唔會覺得其實幸福唔需要千萬豪宅或者名牌包包？老子嘅智慧就係教我哋將焦點放返喺呢啲簡單但係真實嘅快樂上面。其實近代都有哲學家話人類嘅痛苦好多時都係嚟自同他人嘅比較。好多人成日睇下人哋擁有啲乜嘢，而忽略咗自己已經有啲乜嘢。喺現代社會呢個消費文化入邊，呢種比較嘅心理係被放大到極致。廣告同社交媒體日日夜夜提醒你，你嘅手機唔係最新款，你嘅衫唔係今季最流行，你嘅人生唔夠好。但大家有冇諗過，你真係需要嗰層過千萬嘅樓先開心？定係同家人一齊嘅時光已經係無價嘅幸福？另外，今日嘅社交媒體好似一個放大鏡，將曬命文化推到極致。有人就曬新買嘅名牌袋，有人曬去咗馬爾代夫嘅靚相，又有人曬食咗米芝蓮餐廳嘅晚餐。呢啲嘅行為背後往往係想證明自己嘅成功，或者喺比較文化入面揾到一啲安全感。但係呢啲炫耀真係令你快樂，定係只係俾你一陣虛榮嘅滿足，然後又陷入唔夠嘅循環？心理學研究顯示，過度追求物質同外在認同會令人嘅幸福感下降。美國有心理學家亦都有指出，真正嘅幸福係嚟自內在動機。
例如人際關係、個人成長同埋自我實現，而唔係外在嘅財富或者別人嘅讚賞。喺現代社會，當我哋將人生目標定為我要揾更多錢，或者我要買更大嘅屋，我哋好容易忽略咗真正令我哋滿足嘅嘢，例如同朋友嘅真誠對話啦，追求一份有意義嘅工作，或者簡單嘅個人興趣。老子嘅知足哲學咧，唔係叫我哋完全唔要追求，而係提醒我哋唔好俾外在嘅慾望控制我哋嘅人生。真正嘅富足咧，係內心嘅安寧，而唔係金玉滿堂嘅虛榮。老子另一個重要概念咧，係功成身退。佢話功遂身退，天之道也。意思係事業有成之後咧，應該適時退讓，避免過分自滿或者追求極致而招致失敗。喺現代社會嘅職場文化入面，呢個概念同我哋嘅日常經歷有好大嘅反差。現代社會嘅職場競爭激烈，工時長，壓力大， OT 多，幾乎係好多打工仔嘅日常寫照。好多人係崇尚拼搏，覺得唔夠忙就等於唔夠努力，唔夠努力就等於失敗。但老子就會用自然界嘅比喻提醒我哋：池滿則溢。一個杯裝滿水之後再加水就只會溢出。鋒芒太露易折，一把太鋒利嘅刀反而容易斷裂。例如一個中年打工仔，日日加班到深夜，連同家人食飯嘅時間都冇。佢可能覺得自己係為咗家庭嘅未來而犧牲，但長遠嚟講，佢失去嘅可能係同家人嘅關係、自己嘅健康，甚至係對工作嘅熱情。而老子嘅功成身退就係提醒我哋喺適當嘅時候停低休息，甚至放手一啲無謂嘅執着。德國哲學家尼采有句名言：凡不能殺死我嘅，使我更強大。呢種進取嘅精神同現代社會人嘅拼搏性格好相似，但係老子提供嘅係另一種智慧。有時退一步俾自己唞氣嘅空間，反而可能走得更遠。大家可以問一問自己，你上一次真正放假唔睇工作電郵，唔覆老闆 WhatsApp 係幾時？你上一次俾自己一個數碼斷捨離嘅週末係幾時？心理學家研究發現，適當嘅休息同埋放鬆其實係可以提高工作效率同埋創造力。亦都有研究顯示，定期休息嘅員工比長期加班嘅員工有更高嘅生產力同更低嘅職業倦怠風險。退讓喺現代社會嘅競爭文化入面，經常被誤解為弱者嘅表現。但老子就會用水嘅比喻話我哋知，退讓其實係一種力量。水看似柔弱，但係可以滴水穿石，因為佢懂得避開硬物，順勢而流。呢種智慧同現代心理學嘅情緒智商不謀而合。有心理學家研究發現，職場上最成功嘅人往往唔係最聰明嘅，而係情緒智商最高嘅，即係識得控制自己嘅情緒，懂得喺適當時候退讓同妥協嘅人。大家又想象一下，如果你同同事為咗一份報告嘅措辭爭論不休，雙方都覺得自己係啱嘅，氣氛仲越嚟越緊張，老子可能會建議你退一步，問下自己，呢場爭執真係咁重要，定係放低一啲無謂嘅執着，可以保住關係，甚至為將來開拓更多機會。退一步唔係認輸，而係一種策略性嘅選擇，幫你喺人生嘅長跑中走得更穩。其實老子亦都提出咗3個處世嘅原則，就係持、儉同埋不敢為天下先。呢3個原則聽落好簡單，但係今日嘅現代社會係尤其珍貴。首先，持即係以仁慈為本，待人寬厚。喺現代社會呢個快節奏嘅生活中，人同人之間嘅關係好容易就變得功利。你可能同同事嘅互動只限於工作，甚至因為競爭而產生隔閡。但係老子嘅慈提醒我哋即使喺高壓環境，都要保留一份人性嘅溫暖。大家試回想一下，你上一次同陌生人講唔該或者多謝係幾時？一啲微小嘅善意可能會為你嘅生活帶嚟意想不到嘅改變。其次就係儉，即係節制慾望，唔好無止境咁追求物質。
現代社會嘅消費主義文化無處不在。新一款嘅 iPhone 出咗，你嘅舊手機即刻變得過時；新一季嘅時裝到咗，上季嘅衫好似即刻唔啱着。咁老子嘅劍係教我哋審視自己嘅消費習慣，問下自己：我真係需要呢件嘢，定係只係想要？可能一個簡單又舒適嘅家居環境，比起成季嘅名牌衫，更加可以俾到你內心嘅安寧。仲有老子嘅不敢為天下先，即係謙遜不爭，避免鋒芒不露。喺社交媒體時代，個個都想做 KOL， 想出位，想成為焦點。但係老子就提醒我哋，低調嘅人往往可以走得更遠。呢個唔係話你唔可以有夢想，而係話做人做事唔使太高調，唔一定要樣樣都爭第一。其實老子嘅處世原則同古羅馬嘅斯多葛主義有異曲同工之妙。好多斯多葛哲學家係強調人應該學會分清楚乜嘢係自己控制得到，乜嘢係控制唔到。例如你控制唔到股市升跌、老闆嘅心情，或者其他人點樣睇你，但係你可以控制自己嘅態度、行為同埋反應。喺現代社會嘅高壓環境，呢個概念係尤其有用。當我哋將精力放喺自己可以控制到嘅事物上面，壓力自然就會減少，人生亦會更輕鬆。講到呢度，大家可能會諗，老子講咁多知足，係咪要我哋放棄追求進步？喺現代社會呢個競爭激烈嘅社會，如果我太過知足，會唔會俾人拋離？呢個係好多人對老子哲學嘅誤解。老子從嚟都冇話過要放棄追求，佢強調嘅係一種平衡。喺追求嘅過程中，保持內心嘅平靜，唔好盲目咁跟隨社會嘅標準。希臘嘅哲學家亞里士多德嘅中庸之道可以幫我哋理解呢一點。佢話任何美德都係兩個極端嘅中間點，例如勇敢係懦弱同埋魯莽嘅中間，慷慨係吝嗇同埋浪費嘅中間。套用喺老子嘅知足哲學，真正嘅知足唔係停滯不前，而係喺滿足同進取之間揾到一個平衡點。喺現代社會，追求事業成功係冇錯，但係如果為咗成功而犧牲咗健康、家庭關係同內心平靜，係咪真係值得？大家試下想象一個天平，一邊係知足，一邊係進取。老子嘅智慧就係幫我哋喺呢個天平上面揾到一個穩定嘅位置。咁講咗咁多理論，點樣先可以將老子嘅知足哲學融入喺現代生活？第一，重新定義成功，唔好單用社會嘅標準，有冇樓，有冇靚車，做到邊個位去衡量自己嘅價值。要問自己乜嘢先係你真正想要嘅人生？可能係健康嘅身體、和諧嘅家庭關係，做一份有熱誠嘅工作，或者有時間發展個人興趣。呢啲嘢往往比物質財富可能更有價值。第二，專注當下。唔少人好多時為未來嘅目標而忽略眼前嘅幸福。等我買咗樓先結婚，等我儲夠錢先去旅行，等我退休先學畫畫。我哋總係用未來做藉口去推遲呢個幸福。老子嘅知止提醒我哋珍惜當下，因為人生只有一次，轉瞬即逝。大家試下放低手機，同朋友或者家人真心咁傾一陣偈，感受一下當下嘅快樂。第三，減少比較。社交媒體令我哋好容易同人比較。你嘅朋友可能只係放咗旅行嘅靚相，但背後可能有嘅爭執、疲累、失望，你係睇唔到嘅。老子嘅不爭教我哋專注自己嘅路，唔好俾別人嘅精選片段影響你對自己人生嘅評價。第四，數算感恩。每日抽幾分鐘寫低或者諗下今日有咩值得感恩嘅事，可能係一餐好美味嘅早餐，同朋友嘅聚會，一個陌生人嘅微笑。心理學研究顯示，感恩習慣可以顯著咁提升幸福感同埋降低壓力。透過將注意力由缺乏轉移到已有，我哋係可以培養知足嘅心態。第五，
適度嘅斷捨離。斷捨離咧就唔單止係物質上嘅簡化，仲係包括減少無謂嘅社交活動，消耗精力嘅人際關係，或者分散注意力嘅資訊輸入。老子就話少思寡欲，意思係減少私欲，專注喺真正重要嘅嘢上面。大家試下一個月裏邊咧唔買非必要嘅嘢，或者刪除手機上冇用嘅 apps， 睇下你嘅生活會唔會更加輕鬆？老子嘅知足哲學咧，唔係要我哋放棄夢想或者停止進步，而係教我哋點樣喺追夢嘅路上保持內心嘅平靜同埋智慧。喺現代社會呢個壓力窩入面，知足唔係一種被動嘅妥協，而係一種主動嘅選擇。選擇專注喺真正重要嘅事，選擇喺競爭中保留仁慈同謙虛，選擇喺有限嘅人生入面活出無限嘅可能。知足嘅人生係由一個個小決定而組成嘅。或者今日大家可以試一個簡單嘅練習，放低手機，深呼吸，感受一下當下呢一刻，問自己我真正需要嘅係乜嘢。如果你覺得今日嘅內容有啟發，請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嘅頻道。記住，知足嘅人生先至係真正富足嘅人生。多謝大家收睇，我哋下一集見。